今日就係。深水埗 Beyonce， 好得喎！好啦，呢一位朋友喺我哋前幾晚我哋微信嘅時候，佢俾咗好多鼓勵我。你知唔知我最感激係咩？係你幫我揾按摩師啊！呢啲咁私人嘅嘢咧，好少可我做。係啊，我爭啲想連張按摩床都送過嚟俾你。貼埋係嘛？係啊。貼埋大爽唔爽先？爽。以後想爽就揾佢啦。我着衫㗎。其實我同佢即係講真，識嘅時候啱啱出道，喺嗰個港台劇天我第一次見到佢。第一次見到個樣，覺得好核突啊！喺行上面落嚟嘅小子，即係呢啲學散發。係啦，面青口唇白係啦，唔知點解咧，好大膽，即係唔係話大膽同我傾偈啊，係因為佢個人好熱情，變咗可以融化咗我。其實大家都唔化你添啊！融化，你唔記得啊？係咩？我去過你屋企。我以為淨係識我，有啲開。張敬軒係唯一一個男性朋友啦。我可以去佢屋企瞓，而冇過火㗎。Kiss 都喺度㗎。我哋食完係啦，食完你嗰餐泰國菜，係你個賓賓一路彈吉他一路煮飯。我從來都係咁去屋企嗰啲。喂，我所有情況其實咧，我所以上嚟咧，我諗大家咧係想聽我哋唱歌。好激烈啊！俾我走啊！嗱咁啦，我覺得我今晚喺你嘅作品入邊，即係你嘅歌入邊，我揀咗一首我自己好中意，咁而我又好緊張，因為今晚我仲緊張，我完全唔知道。好啦，送俾大家呢首作品。若是沒要是分手講到了嘴邊，讓情話去蔓延。
裝不知那算體好失禮啊！失禮，我覺得我失禮有拍好喎，咁啱。拍好咩？係啦。天窗嘅褲都仲唱唔唱啊？好啊！唔好客氣，你已經進入咗另一個境界啦！我想話俾你聽，我睇完今晚之後，因為我可以退休啦。冇得退休，你就想嗱，因為咧你唱得係好啦，同埋頭先譚玉英姐姐嗰一 part 真係流眼淚嘅，真係。多謝。呢一個張敬軒係今次呢一個嘅 show 嘅創作總監，咁你下次幫我創作啦，唔該你。